你可以飲汽水㗎，你可以飲其他豬嗨啊，你可以飲其他飲豬嗨，係啊豬嗨啊豬嗨啊，你唔係你講咩話？豬嗨啊，咩豬嗨？咩叫飲豬嗨啊？豬嗨係一種酒嘅種類嚟嘅，唔好意思啊，孤陋寡聞，我聽嚟聽去都係豬嗨。係日本啊，日本嘅。哦，阿騰知係咩嚟㗎？我唔知，我都唔飲酒嘅，你問我喂點會知？阿騰啊，豬嗨呢啲嘢你留翻自己。豬嗨係燒着啊，燒着啊，你識聽啊嘛？燒着唔係即係燒酒啊，係咪？唔係粗，唔係咩啊？係咪真係燒酒啊？燒着，蘇住係燒酒，蘇但係韓式㗎嘛。係啊，韓式啊嘛，嘅，唔係粗 U 定係咩咩？唔係啊，豬嗨，豬嗨係日本嘅，係明白啊，明白啊。OK， 只係日本嘅。今日學到嘢啊！登登中意日本豬閪，大家記住啊。我頂你個肺啊！OK。喂，又係禮拜三啊！歡迎翻到嚟舊 Apology 啊！我係騰仔 TJ，我係登登， JK 啊喂，hello，飲啊！我話飲杯，喂，話說咧，香港有冇呢隻 soju 飲？呢隻好似未見過，有冇見過啊？冇印象見過。哦，佢係 zero sugar 嚟嘅。我之前喺韓國飲過一次，之後發現呢邊有得賣，幾好味喎。可能喺啲韓國嗰啲 grocery store 有機會揾到，即係尖沙咀咧，韓國街咧好多間都專賣韓國嘢噶嘛。佢冇 flavour 㗎，冇 flavour 㗎。你識唔識讀佢嗰個 brand 名啊 Chum Chum Korean Soju ？Chum 啊，係啦 Chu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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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咪 Chum Chum 啊？ Chum Chum。好啦，好啦， Chum 係啊，咁佢啲字係咁拼啊嘛。嗱，你有冇人識睇韓文啊？唔識嗱，邊個識睇韓文？邊我哋個讀？知道 JK 嘅政治取態啦，唔係啊，OK 㗎。我都覺得 OK 㗎。雖然我身處加拿大啊嚇，但我手上美金多過加紙，所以我都好開心啊！俾人打。 OK，喂，咁講開酒咧，我諗我哋唔係啊，阿騰唔係酒鬼嚟嘅，JK 同我都係鬼地啦，即係啦。鬼鬼地啊！係啊，你有幾多收藏喺度啫？我飲咗好多啦，我而家好似得翻2箱收藏嘅紅酒，即係唔係飲嗰啲，係擺埋嗰啲。拿多定拿 fit 啊？都冇啊，咁係咩都係波多嗰啲啦。 ？OK，就冇拉菲咁貴啦，買唔起啊！買唔起，買唔起。買唔起，你又有成箱喺度。買酒2箱可以買一支噶咯。咁未想買住，我覺得自己未去到嗰個，即係其實我買每支酒咧嗰陣都係可能嗰排有啲咩喜慶事啊，咁我就會買支酒嚟叫做獎勵下得㗎啦，自己得㗎啦咁嘅。係咪你老婆話你敗家咋？其實都唔止我老婆，但係我自己就唔覺嘅，呢啲純粹係咪？大家生活嘅選擇唔同啫，係咪？登登你啲酒都唔平啊，你唔好係咁針住我講啊！我啲酒就都係2000蚊樓下嘅，都唔算好貴嗰隻啫，係嘛？唔係2000蚊港紙啊！咁2000蚊港紙喺香港係酒咧，其實有機會好靚嘅，因為香港係酒稅咧係好低嘅。其實係啊，同埋尤其是咁，我中意飲威士忌啊嘛。咁威士忌其實你唔使話真係好貴，但係其實啲酒都已經係幾好飲。一啲啲啊。反而去到你越高價咧，我唔知紅酒嘅世界係點樣啦。但係其實你越高價，好多時你真係未必分得到嘅。你真係好 sensitive，你成個 knowledge base 好大，你先可以有機會分得到個少少。我記得咧之前睇過有個 interview 啊，佢喺度 interview 嗰啲威士忌嘅酒商啦。咁然之後就係講話其實嗰個價值同埋嗰個品質咧，又係成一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嘅一個 trend 嘅。即係你價值去到中間嘅時候咧，嗰個酒嘅 quality 嗰個 variation 可以好大。你可能爭100蚊港紙咁樣啦，咁其實就已經靚好多噶啦啲酒。咁但係到你好高價嘅酒啦，你真係爭成1-2千蚊、3-4千蚊都好咧，中間爭好少嘢嘅啫。但係睇下你追求啲咩咯。可能我係條脷鞋啫，飲唔出係咪？咁一定係啲咧。我上次我就係上次翻香港見完你哋之後，喺機場買咗支酒啊 ，Glenfiddich 嚟嘅，佢唔知咩 special edition 啊，免稅都5000幾蚊。跟然之後我買到翻嚟，頂你肺點解咁 Q 難飲嘅？我之前買咗支15年仲好飲。
我相信我條脷都係鞋嘅，定係唔啱你口味啫？可能唔啱我口味啦。我覺得有好多時啲嘢咧，尤其是呢啲我哋叫奢侈品啊嘅嘢啦，其實越上得高價咧，有陣時就未必啱你口味嘅，好 subjective 嘅。係啦，即係等於你嗰個威士忌咁樣嘅。咁有啲人中意飲威士忌，係硬係中意飲 Macallan 呢啲咁樣嘅坑渠味濕鳩嘅孩子咁樣嘅。咁亦都有人可能中意一啲好特別嘅嘢嘅喎，即係如果喺 Sake 嘅世界嚟講，你越高價嘅，佢嗰啲礦物味啊，即係你可能要飲到高價3-4千蚊左右啦，咁就可能有啲金屬味啊嗰啲。咁你話正常嚟講，我哋都未必覺得好飲啊，因為個 Sake 好多時我哋可能追求清甜啊、香味啊，咁樣我哋會覺得好飲噶嘛。但係你即係佢哋嘅世界就係追求緊我想要一啲有礦物味嘅東西咁樣，係啊。可能佢哋追求呢啲特別啲嘅味道啊，好多時都係。好啊，咁講咗咁耐酒啊，其實今日想講咩啊？其實今日咧就係想討論下我哋三個係唔係都係敗家仔啊？我有個花名叫慳家仔，我就肯定唔係啦。唔係啊，嗱，我唔係講笑㗎，我買嘅每一樣嘢我都諗清諗楚先買。我淨係做晒功課先買添，正常都會嘅。做晒功課地敗家，唔係嘅。但係你有冇諗過，其實點解我哋要做晒功課，慳住咁買？純粹就只不過係因為我哋子彈唔夠。係啊，所以咪唔敗家咯。我哋知道自己子彈唔夠，所以做晒功課，度定晒先買。呢啲咪叫慳家，唔叫慳家。咁你不如唔好買。咁唔買我做人嚟做咩啊？咁你可以做其他 hobby 噶嘛？我有其他 hobby 啊，例如咧，我係冇乜 hobby 唔使錢啫嘛。喂，唔係嗱，好簡單講一句，其實真係冇乜 hobby 唔使錢嘅啫。嗱，我當你做運動啦，係咪？你打羽毛球啦，都要買塊羽毛球拍啩。係咯，羽毛球拍你求其樓下運動鋪買過一塊等等，你 O 唔 OK 啊？唔係要去嗰間咩大廈度買嘅咯，羽毛球拍。係咯，喺香港打羽毛球，連我都識喎，比起其他運動都貴啲噶喎，好似。唔係，聽講貴有貴玩，平有平玩嘅啫。係咩？點平玩啊？你要啲中國製嘅羽毛球拍咪平啲咯，但係梗係你俄羅斯製啊嗰啲，咁啊貴少少啊。你嗰邊都好興打羽毛球噶，我聽聞。係啊，唔係啊，哇！你知唔知打羽毛球一棟大廈叫咩名話？晉興係咪啊？好似係。啊係啊，哇係紅到咧，我唔知咁熟嘅你。唔係係紅到咧，我呢邊啲 friend 個個都知啦。跟住之後佢哋翻香港玩啊，即係有啲係 CBC 喺呢邊帶嘅，之後翻去佢話：哇，今日我個 friend 嚟帶咗去嗰間咩大廈嗰度啊，佢仲錄啲 video 俾我睇喎，哇 ！It's crazy dude，唔係晉興啊，建興啊， whatever 啦，我諗起啦。但係總之嗰個大廈好 hit 嘅。OK，咁啊算唔算敗家咧？我諗都算嘅，其實。唔係睇下你個 frequency 有幾多啦。咁其實敗家嘅定義好廣泛，係啦，即係敗家其實可能以我哋嘅 definition 嚟講都係興趣啫，係嘛？咁但係我哋又不如回想下，即係好似我哋細個嗰陣時咧，咁我哋都開心啦，即係都有自己嘅興趣啊。但係好似冇咁使錢嘅喎。都唔係㗎。我你使得多啫，阿騰。記得嗰陣阿騰，哇！阿騰打機啲錢啊，係我2個禮拜嘅零用錢啊，每次落去，佢嗰棟1蚊啊，哇大到啊，真係。咁我有翻 part time 啊嘛，嗰陣時。咁咪敗家咯，係咪？翻 part time 幫補家計，又翻 part time 咪攞錢唱錢去打機咁啊？咁你係錯啊！翻 part time 唔係幫補家計，翻 part time 係俾自己有生活費。即係你係努力俾 ammo 自己去敗家。即係你其實咁樣諗下，我同 JK 係冇翻 part time 噶嘛當其時，但係唔係就代表好似我哋嘅 entertainment 係少過你當其時咁樣？你覺唔覺得我哋係冇你咁開心？其實我覺得唔係。唔係啊，阿登登啊，我同你 entertainment 係搞機啊，唔使錢啊。嗱，你講噶咋，我係回應噶。你諗下啦，我同你兩個咩啊？做咩？你決定到啦咩？你上次都係決定唔到噶。講你機嗰集出咗街啦，而家通行都知啦。embrace 佢啦，唔緊要，默認都可以嘅。咁不如調翻轉嚟講啦，你哋覺得如果我哋呢款可能有人話你敗家，咁你覺得自己純粹有 hobby 啊？咁點樣先真係算係敗家咧？我覺得有一個情況嘅，即係我就咁聽落啦，我哋三個都覺得我哋想要一啲叫做可能 quality of life 啊，或者一啲興趣嘅嘢，咁我哋會定義可能其實都只係個興趣啦，敗家呢樣嘢。咁但係喺我眼中，我會覺得一樣嘢就係話，如果嗰個興趣或者嗰一件事，其實 likely 你唔需要用咁多嘅消費先可以達至得到，
甚或你嗰種嘅消費係超出咗你嘅收入或者你嘅經濟壓力嘅話，咁嗰種就 potentially 就係叫敗家咯。即係你 support 唔到自己嘅 hobby， 你都繼續要去做。其一，又或者譬如話，其實你嗰個 hobby 可以有叫做個 amateur 啲 light rate 啲嘅一個版本，我係都唔要，我係要玩 advanced 嘅，甚至 expert 嘅 professional 嘅。咁即係頭先講羽毛球拍啊嘛，我求其其實樓下運動鋪買嘅羽毛球拍，其實都係打到羽毛球噶咯。喂，唔得，我要買啲靚啲嘅線啊，拉幾多磅啊，連個框又要輕身啊，我要出去啲線係拉過晒，唔買成品嘅。咁呢樣嘢咪 advanced 啲咯。咁 in which 如果嗰一刻你嘅經濟狀況或者你嘅收入其實係 support 唔到你去做 advanced 嗰件事，但係你都好堅持去做，我俾個讚你嘅，你真係好中意呢個興趣，你願意犧牲你其他嘅嘢，你都要去 into 呢一個興趣。但係當你 into 咗呢個興趣之後，去到真係影響咗一啲好 daily 嘅生活，譬如話可能食飯都成問題啊，搭車翻工都成問題嘅時候，咁我覺得呢啲嘅 moment 可能就真係可以掛鈎翻敗家呢兩個字上去。咁鄧鄧咧，鄧鄧點睇啊？因為我好相信嗰一樣嘢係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屎波架餐多就係你啦，係啦，即係好似阿騰咁講咧，咁我以前都打羽毛球噶嘛，咁建興大廈。唔係，你咁早已經去建興嘅啦。咁唔係咁嗰陣時咧，每個禮拜又要操波啊、成啊咁樣啦。唔係每個禮拜去建興啊，但係每個禮拜去操波嘅時候，我又買建興啊。你要去揸住塊閪拍咧，咁你打都打到手痛啦。你要大力好多先可以殺到嗰一球係鋭利嘅。但係我可能真係俾多千零蚊咁樣，然之後買一塊好啲嘅拍，輕身啲嘅拍，咁拉個好啲嘅磅數，咁即係當其時對我嚟講，嗰個係必需品咯，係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嗰個就唔叫做一個敗家嘅興趣咯。咁點先算係敗家咧？唔知你哋有冇個 experience 咧？等於頭先講你紅酒咁樣啦，我諗你都好難去將呢個興趣維持嘅。即係如果你一直都係飲一啲 cheap 雞紅酒嘅話，我唔知你有冇印象咧？當其時我哋咧就話騰仔買澳洲嘅紅酒咧，喺個惠康嗰度買嗰個袋鼠啊。Yellow Tail 啊嘛，難飲到嘔啊！仆街，你會唔會可以飲呢個紅酒去 sustain 到你嘅興趣啊？我相信你唔會，係咯。咁所以我會覺得其實有任何嘅興趣都好啦 ，potential 你都係會敗家噶啦。因為你係不斷咁樣去想 level up 自己嘅 gear，level up 自己嗰個即係嗰個 hobby 嘅嗰個 quality 噶嘛，即係你好難維持喺一派入邊啊。縱使你係當其時冇乜錢都好，但係你嘅 income sustain 得到噶嘛，係咪啊？咁我又未到去借錢去 sustain 我嘅 hobby 嘅，即係未至於話借錢去打羽毛球嘅，係打羽毛球，咁唔算敗家。咁其實都係嘅，但係回應翻頭先嘅問題啊。當我將飲紅酒呢件事攞嚟講啊，咁但係其實真係唔係支支都靚㗎，真係唔會話支支都幾百蚊㗎嘛。有時我買啲10蚊嘅紅酒咧，都可以好好飲。佢都係對我嚟講叫做另外一種玩法啊，即係你俾咗呢嚿錢出嚟，你得到嘅 utility 啊，我好中意講 utility 呢個字，你得到嘅叫做回報啦，中文叫做唔應該唔係叫做回報啊，但係叫做回報先啦。即係你俾咗呢嚿錢出嚟，得到嘅回報有幾大咧？咁有時10蚊一支紅酒咧，可以好好飲嘅，因為你飲紅酒仲有 food pairing 啦，即係睇下你食啲咩啦。咁我食啲好辣嘅嘢，其實講真，支幾千蚊嘅紅酒飲落去咧，都唔係好飲到咩味噶啦。咁所以其實有時10蚊一支嘅紅酒咧，俾你頂一頂癮咧，又 OK 喎。正常噶，我成日都覺得食辣嗰啲人咧，全部都冇味蕾，戇鳩嘅。咁都要俾你插一插，唔好咁話我啦。咁鄧鄧講到底，你對敗家同 hobby 你係會點樣劃分個界線？對我嚟講咧，敗家係一啲會上癮嘅嘢，即係吸毒，未必係吸毒嘅。其實即係你諗下，你點解會買成箱紅酒翻屋企飲啊？你可以飲汽水㗎，你可以飲其他豬嗨啊，你可以飲其他飲豬嗨，係啊，豬嗨啊，豬嗨啊！你你講咩話？豬嗨啊！咩豬嗨？咩叫飲豬嗨啊？豬嗨係一種酒嘅種類嚟嘅。唔好意思啊，孤陋寡聞，我聽嚟聽去都係豬嗨。係日本啊，日本嘅。阿騰知係咩嚟㗎？我唔知。
我都唔飲酒嘅，你問我點會知？阿鄧鄧啊，豬閪呢啲嘢你留翻自己。豬閪係燒着啊，燒着啊，你識聽啊嘛？燒着唔係即係燒酒啊，係咪？唔係粗，唔係咩啊？係咪即係燒酒啊？燒酒，燒係燒酒，但係韓式噶嘛？係啊，韓式嘅嘛？唔係粗 U 定係咩？唔係啊，豬閪，豬係日本嘅。係明白啊，明白啊。OK， 豬係日本嘅。今日學到嘢啊！鄧鄧中意日本豬閪，大家記住。我頂你個肺啊！OK，佢去大久保可能都係日本豬。OK， 好過俾你哋話記。OK，fine。豬閪但係要仔嘅豬閪。頭先講緊咩啊？頭先講緊，我覺得敗家嘅嘢都係會令人上癮啦。係。咁上癮嘅意思其實就係你會越買越多啦，或者係你會越買越高級，越買越貴啦，咁樣咯。咁同時間地咧，多數嗰啲敗家品咧都有個特點嘅，我自己會覺得佢哋好多時係一啲可能比較 detail 啲嘅嘢啦，一啲比較有複雜性啲嘅嘢啊。咁同時間地，佢哋可能出啲限量啊、剩啊嗰啲，就即係令到你更加覺得自己應該要擁有一隻嗰一啲嚟錶啊嗰啲咁嘅嘢，係咯。我會定義敗家品嘅 features，佢嗰個 characteristic 就係咁樣咯。即係對你嚟講，買敗家品嘅人就係敗家啦，同佢本來有幾多錢啊，佢使可能幾多 percent of salary 呢啲係冇掛鈎嘅。我自己覺得未必係真係咁掛鈎嘅，或者係叫做其實可能係香港啦，呢樣尤其是香港有好多時唔係在乎於你揾幾多錢，而係在乎於你儲到幾多錢。即係啲人成日講你要儲錢買樓啊、買車啊 whatever， 咁呢啲你都係要儲翻嚟噶嘛。咁如果你就算我當你香港幾多錢叫高人工，我當你6萬蚊一個月咁樣啦，即係你可能買一啲奢侈品使咗一半嘅人工，當你使3萬咁樣都好啦。咁你都可能俾人哋覺得你叫敗人家噶咯喎，因為你一使咗你 income 嘅一半啊嘛。但其實你係 capable 可以 afford 得起噶嘛。OK，咁你覺得如果我係使我 income 嘅 20% 去買啲敗家品，咁我又算唔算係敗家咧？其實對我嚟講咧，我就冇乜呢個 preference， 即係我唔係講話我頭先就算你使咗半份人工都好，咁樣就叫敗家，而係我講香港可能有好多嘅人都會覺得你其實可以呢一啲唔需要去消費嘅嘢而使咗錢落去，咁就已經係叫嘥咗錢啦。但係其實呢一樣嘢好觀點與角度喎，即係嗱，可能好普遍嘅人都會覺得車呢樣嘢可能為一個奢侈品啦。咁普遍可能覺得其實你唔 necessary 一定需要擁有一部車噶嘛。咁但係譬如話可能係我因好多原因，譬如話可能我住嘅地方同翻工嘅地方，如果我搭公共交通，我真係要轉3-4次車。變相可能我每一日朝早瞓嘅時間係瞓少1個鐘嘅，但係如果我可以揸車翻工嘅話，我係可以瞓多1個鐘。Potentially 其實對健康係有個好嘅 impact， 所以我決定去買一架車，去令到俾我翻工放工嘅時候代步。咁呢一樣嘢，你又覺得算唔算係敗家？換位思考，咁你可以早1個鐘頭瞓啦，係咪？Exactly， 唔係啊，嗱，我就知鄧鄧想講咩。但係呢個就係雞先蛋先問題啦。如果我可以做1個鐘頭瞓，同時地我亦都可以遲翻1個鐘頭瞓。sorry， 遲翻1個鐘頭起身，我前後係多2個鐘頭 sleeping time 噶咯。咁你早2個鐘頭瞓咪得咯？咁咪到時咪變咗3個鐘都可以？唔係應該咁講，以人嘅惰性嚟講嘅話咧，我好相信咧，你係唔會俾多2個鐘頭自己瞓嘅。你頂籠都只不過係可能 equal，或者係叫做你多到1個鐘頭嘅啫。甚或係你記唔記得當其時啊？即係我哋翻中學嗰陣時咧，住得最近嗰個咧，就永遠遲到得最多嘅。最近咪你咯？最近係你啊！屌，最近係你啊！騰，你住學校隔離嘅。你行翻。咁唔係啦，我搬咗九龍灣好耐啦嗰陣時。講緊係未搬九龍灣嗰陣啊。咪就係咯。未搬九龍灣好似冇遲過到喎。有。放屁！我真係唔記得喎，我淨係記得成日同你搭巴士一齊翻學校嘅時候，跟住見到我哋老師翻到個1-2年啫嘛。你一直都係唔係一直？你住咗好多年嘅學校隔離嗰陣，起碼過半時間。係啊，但係我喺中學嘅時候1年定2年就搬走咗啦。梗唔係啦，我哋算啦，無謂同你拗啊。我哋中二嗰陣時仲上你屋企嗰度打機 lunch time 嗰陣時，1年做真係1年就搬走咗咯。係咯，仲要買嘢上到屋企食嘅。唔係咁。
我住喺嗰度還住喺嗰度，同我會上去食嘢同食嘢係兩樣嘢嚟噶嘛？你住嗰度啊屌！你住嗰度啊屌！啊你話唔算吧啦係？你話唔係嚟啊零頭啊零頭啊嚟啊嚟啊！OK， 咁講翻呢個定義先。其實我對敗家都有一個定義嘅。我個定義係可能狹窄少少啊。我認為一個人敗家咧有一個先決條件啊，即係你要有份家產俾你敗啊。咁我哋揾幾多使幾多嗰啲咧，唔叫做有家產啊。我哋嗰啲叫正常消費，咁只係你消費嘅指數比較高啫，咁就唔叫敗家嘅。真正嘅敗家仔咧，對我嚟講啊，就係你首先要有老豆老母一份身家，然之後你用你自己嘅能力啊，例如去俾人呃錢又好啦，買跑車又好啦，揸車出去車親人要賠錢都好啦，咁就敗咗你爸爸媽媽嘅身家，嗰啲先叫做敗家。車親人都叫敗家，好撚慘喎，大佬！我想㗎，嗰啲二世祖嚟嘅啫，唔係嗱，二世祖唔一定敗家，二世祖咧，假如你阿爸阿媽有幾億俾你啦，你慢慢搣咁樣搣到你死咧，嗰啲叫二世祖，唔叫敗家仔。但係你可能出嚟同人搞下生意啊，搞下夜總會啊，搞下酒店啊，蝕晒啲錢，要老豆賣鋪啊，賣田賣地啊，仲要倒貼咧，嗰啲就叫敗家仔啦。二世敗家仔。喂，我哋發下夢啊！假設啊，我哋啱啱中咗呢個上一期嘅六合彩啊，好似1億幾期咧，億幾個期1億8千萬定1億9千萬，唔鬼記得咗。派獎派1億9啊！我想問下你哋會點樣用呢筆錢咧？俾晒頓頓咯，幫我投資。多謝，擺晒落呢個 channel 咯。係多謝，多謝。嗱，我可以肯定咧，阿騰呢一個咁嘅行為咧，就一定係敗家啦。因為嗰個問題就係呢度係完全冇人聽，係咯，你又冇人聽，你又冇回報。誒，冇資源啫，有資源嘅話，你就可以做好多舉動㗎啦。係啊，嗱，你先抌1億8千萬出嚟先，我哋做啲舉動俾你睇。我哋證明俾你睇。係啊，頓頓，我知你有嘅。想我都好想中咗頭獎。人一世物一世，敗一敗佢。我都想啊，有機會我都想試下敗家。你得嘅，你先儲起副身家先，跟住就有得開始敗家啦。OK， 好啊。咁同時我又想問下，你哋覺唔覺得咧，多數形容敗家嘅係形容緊我哋呢啲男人？即係有敗家仔，冇敗家女。係咯，係咯。其實敗家女呢個 term 真係好少聽。啊，唔係㗎，其實我試過 search 過敗家仔呢一樣嘢，因為做呢個 topic 啦。佢俾第一個嘅文章俾我咧，佢就係寫住杜如風。哦，杜如風係香港其中一個演員啦，嚟。杜琪峰細佬啊，佢係我費事講錯啊。總言之，佢係一個富翁嘅女咁樣啦。咁佢而家係一個香港嘅演員嚟嘅，叫做咁。佢之前就可能做過一啲旅遊嘅節目啦。基本上去到任何一間鋪頭嗰度都話：呢件幾靚喎，買嗰件幾靚喎，又買。咁樣然之後就俾人哋有咗一個感覺，就係呢條友就係亂咁使錢嘅咁樣。但係我都會認同，就係普遍上面多數我哋形容敗家都係男人多啲咯。首先我覺得亂咁使錢同敗家真係兩件事嚟。嗯哼，要睇出發點同埋背後原因先咯。即係你亂咁使錢得嚟，我使極都係10萬，但係可能我月入係50萬嘅，咁我都唔算亂咁使錢啦。係咯，咁其實會唔會係有一部分嘅人話某幾個人敗家係純粹佢哋唔明白佢哋使錢嘅諗法咧？會唔會貧窮限制咗佢想像力？High five！死啦！呢一樣嘢我哋就要翻去頭先嘅討論，我覺得即係喺個 definition 嘅討論。貧窮限制咗佢想像力啊！講得好啊，騰，我覺得係㗎。其實我自己覺得會咁樣嘅。其實你去到某一個嘅 income 嘅時候，你嘅追求就多咗㗎啦。即係你覺得自己係可以買多咗其他唔同嘅嘢嘛？但係你又有冇諗過？你會唔會覺得係當你冇咁有錢嘅時候啦，你係唔知道嗰個世界其實係點樣嘅咧？即係 higher level 嘅嗰個世界係點樣？絕對係㗎。咁當然啦，我哋細個買紅酒淨係識去惠康買 Yellow Tail 嘅啫。咁為你喺惠康啲酒可以有幾貴啊？但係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同即係網絡個普及係有關嘅。點解咁講咧？就係因為我有另外一個興趣啊，就係同可能音響有關啊。咁我中意玩 IEM 即係入耳式耳機嗰啲咁嘅嘢啦。
當其時我哋細個嗰陣時，咁可能都淨係識得去 HMV 嗰度買，即係 Double X 啊，我唔知你記唔記得 Double X 啊 XX 啊， ，Double X 嗰個紅線嗰隻 JVC 嗰隻 Double X 嗰隻紅線嗰隻耳機已經覺得好撚正㗎啦，咁樣。咁但係我會發現，當網絡普及咗之後咧，咁我開始就見到啲人去評論下唔同嘅耳機啦。當我知道耳機原來有大路分兩種啦，動圈動鐵咁樣嘅，咁我就會共去嗰啲耳機鋪度聽下有啲咩分別咧。佢有幾多隻嘅動圈 unit， 有幾多隻嘅動鐵 unit， 又有冇分別咧？咁樣咁純粹就係當其時我冇個咁嘅資訊啫喎。即係如果我有個咁嘅資訊嘅時候嘅話，可能一開頭我已經係上攻頂㗎咯喎，咁樣。但係你有冇諗過一樣嘢，係可能個網絡普及或者嗰個資訊嘅發達程度，某程度上係推使咗你去買呢一樣嘢，但係本身呢個 product 已經係存在㗎啦嘛。會唔會有諗過其實就係話，我想買耳機嘅話，根本我知道我自己嘅支出能力，我嘅收入根本唔可以接觸到呢個 level， 所以你冇去咁樣買啊？嗱，倒翻轉，如果你已經知有呢樣耳機嘅存在，你 day one 唔買 XX 啦，你嗰陣時只可以支出到 XX 嘅一個咁嘅 product， 但你都專登要去攻擊 IEM 嘅，咁樣我就覺得 potentially 係敗家，係嘛？但係我會形容呢一個係個目標咯。唔係咁睇下你個目標係點樣達成咯，即係假如你好似阿騰咁出去打下暑期工啊，甚至乎係攞嚿錢過大海翻一翻佢啊，咁呢啲我覺得都算係用自己嘅能力去揾錢嘅。咁但係假如你翻屋企偷咗你阿媽個 LV 袋去買咧，嗰啲我就叫敗家啦。OK， 即係總言之，唔係用自己現有嘅錢去買就叫敗家啦，可唔可以咁講？類似啦，即係借錢去買就敗家啦。咁如果你用信用卡去買嘅話，算唔算係敗家？就笨柒啦，嗰啲叫做唔算。首先信用卡一樣嘢，你有嗰個還款能力，你先會咁樣去碌噶嘛。而家就講緊冇還款能力噶嘛。即係碌爆佢，碌嗰啲咩碌到超咗個 quota。係啊，咁咪笨柒咯。偷阿媽個 LV 仲要俾人鬧啫，係咪？我碌信用卡20幾個 % interest rate 喎。喂，你阿媽如果對你唔好嘅話，你真係坐監嘅大佬。咁淨係鬧你啊？咁我阿媽托奶都對我幾好嘅。唔係咁，同埋你講緊呢啲咁細個嘅嘢，咁最多入下男童院係唔使坐監。係啊，同埋我覺得即係要超出咗你嗰個可以使到錢嘅嗰個能力先為之敗家咯。即係當然你嗰下已經如果知道有 IEM 嘅，我認同鄧能嗰樣嘢，呢個係你嘅目標，但係你嘅目標你都唔會當刻去咩噶嘛，你可能都會我再大個啲揾到錢或者出嚟返暑期工有呢個錢我先買隻 IEM 咯。但係你唔會即時地你就已經去諗哇借錢啊偷屋企家當去變賣啊都要買到隻 IEM 咯，呢啲就叫敗家咯。即係個出發點有少少分別嘅，我覺得即係 irresponsibly spending 咧就叫敗家啦。都合理嘅，我覺得。我覺得又真係睇下你點樣叫做 irresponsible。可能你話撻嘢啊、剩啊嗰啲，你可能叫做個渠道有問題啦。咁如果我係用第二啲方法咧，即係假設啦，咁你去做雞，我唔知啦。咁我係啦，你可能去做雞，唔係我。你可能去做雞，阿登登可能去做雞，係繼續。你可能去做雞，或者係我唔知，總言之，可能有其他嘅一啲揾快錢嘅方法嘅時候，嗰啲叫有目標啦。係咯，咁你就變咗做嗰啲叫做用你嘅能力去賺取你嘅呢個 target 嘅 award 嘅嘞喎。有道理。咁或者我哋再加多一個 condition 落去。就係你攤大手板攞你現有嘅資源啊，去 irresponsibly 咁使錢，我嗰啲叫乞衣啊，敗家啦。我覺得嗰啲叫乞衣。喂，咁唔掂喎，傾咗半個鐘頭落唔到個敗家嘅定論，點算啊？咁會唔會其實敗家就係一樣好難定義嘅事咧？我諗對我哋嚟講係比較難定義，但係我相信其實對香港嘅大眾嚟講都唔係太難定義嘅呢一樣嘢，因為其實但係我會 challenge 佢嘅定義啊嘛。係啦，因為其實我會覺得咧，係香港有好多人都係即係佢個 aim 啊，佢嘅人生目標啊，未必係追求緊一啲 quality of life 啊。即係未必係講緊我哋想要一啲即係自己 advance 啲嘅 hobby 啊，成啊嗰啲嘢，咁佢哋一生都係為咗供樓啊，
一生為咗即係做鹹魚，冇錯啦，即係做條鹹魚咁樣啦。所以我覺得喺佢哋嘅角度上面嚟講，佢哋未必會明白我哋講緊嘢，即係點解要討論咁耐，大家都 define 唔到呢一件事啊？咁都係嗰句啦，貧窮限制你嘅想像啊！屌你講到佢自己好有錢咁樣，我冇啊，我咪就係俾人限制想像嗰個咯。哦，所以你都係一條鹹魚係咪？所以點解我個紅酒 collection 入邊冇 Lafite 啊？係咪？咪就限制咗我想像咯。唔係啊，你細個嗰陣時已經有 Lafite 㗎啦，你而家冇啫嘛。咁飲咗啦嘛，飲咗咪冇咯。咁同埋唔係我噶嘛，大佬。OK， 所以你都係乞兒係啊，就係攤大手板。可能我就係半個攤大手板嗰啲啦。但係我呢個乞兒嘅行業都退咗休好多年啦，呢排都靠自己，所以冇 Lafite 飲啊。假如我翻嚟可以對住兩位攤大手板咧，咁就好啦。咁啊，睇下你有冇魅力啦。好心啦，福你心真係乞兒嚟嘅。我個魅力，我啲魅力好好嘅。你咁魅力好好啊！我灌你咁多兩支 Tequila，我魅力好好啊！喂，我想翻去頭先個 topic 啊，講緊男人同女人好啊做咩 drive 走咗啫？哋咯，你自己翻轉頭先㗎，喺我同講完話貧窮限制你想像之後，咪就係咯，你貧窮限制你想像，你就 drive 走咗個 topic 啦。OK， 講翻男人同女人先啦。嗱，你問下阿騰啊，你望下阿騰個樣。即使啊，我哋係咁樣覺得，你咁樣講完，你覺得我哋 drive 咗個 topic，親自 drive 走嗰個係你喎，個取決權喺你度啊嘛。咁我覺得你哋講嘢有啲討論價值啊嘛。我哋應該咁啊，係你講得啱。我哋翻男人同女人嘅分別先。OK，係你講得啱。咁我講咗啦，你哋覺唔覺得女人係即係除咗杜如風之外啦，就好少俾人話係叫做敗家？好少俾人話咯，即係可能佢哋做事嘅性質都差唔多啦，即係又係可能男人買錶，佢哋買袋啊；我哋飲酒，佢哋買化妝品啊。咁可能性質上係差唔多，但係佢哋都真係好少俾人用敗家呢兩個字嚟，我都發現。冇錯。會話佢哋咩咧？話大洗？大洗咯，係咯。背後係咪有 Sugar Daddy 咁咯？我唔知邊個衰啲咁。我都分唔到。甚至我覺得係有陣時啲人係會 appeal 咗女人去 shopping 去買袋啊、使大錢啊，呢啲係佢哋嘅天性啊，即係去 justify 咗呢一樣嘢係啱啊。我覺得呢一個好唔公平啊！即係我而家要發起一個男人平權運動。係你帶 bra 出街聽日？關大 bra 咩事？即係我而家要買嘢。你着翻條裙平權啊嘛！你話平權啊嘛，係咯。平權啊嘛，你咪要做女人做嘅嘢咯。乜撚嘢啊屌！我嘅意思係，如果女人唔使俾人叫敗家嘅時候，男人都唔應該俾人叫敗家。我係憑呢個權啫，我唔係話要男人去帶 bra 出街。啱啊，啱啊，女人帶 bra 就男人都可以帶 bra 出街，咁同一個道理。不過唔係啊，我覺得係嘅，因為即係社會上咧，始終對男人同女人嘅，唔知係咪尤其是係香港呢啲比較傳統嘅地方啦，對男人同女人嘅要求係有啲唔同啊。即係可能男人就係要賺錢翻嚟，呢啲錢咧就係應該攞嚟養家嘅，應該攞嚟養妻活兒嘅。咁女人啲錢咧就係可以攞出嚟使嘅，咁所以就可能個 difference 喺呢度。係啊，睇嫁女定賣女啊？都係男家俾錢嘅，點算啊？你中意你咪着條裙，係咪？叫人哋俾翻錢你咯。喂，啱啱講咩話？收唔到。你啱啱講咩話 ？OK， 你唔使討論就算啦。好 OK， 講咁耐飲啖水先好唔好啊？我哋俾阿騰熄咗 recording 答埋我哋先，飲啖水先啊，轉頭翻嚟。OK。OK， 翻到嚟啊，阿騰最後都係唔肯答啊。嫁女定賣女，咁我哋繼續講翻今日嘅話題先。好淆底啊！算啦，由佢啦，係咪第一識佢？啱啱講緊男人同女人啊，對敗家呢個字好似個用法，社會用法有啲唔同。係個社會用法有啲唔同啊。你又有老人痴呆。呢排少叫你玩鳩多啲嘅啦。上集鳩咗唔夠認真，訓練唔到啊。好，大家仲有冇咩補充咧？喺呢個 topic 上面？我覺得其實係嘅，即係倒翻轉啦，男人嘅消費可能有好多林林總總比較多，但係女士買護膚品啊、化妝品啊、買手袋，其實個支出都唔細，甚或有一啲誇張啲嘅，即係可能有男士都會咁做嘅，追星啊，哇，中意某一個 idol， 哇，佢會世界巡迴演唱嘅，每一站都飛過去。個明星住邊個酒店嘅，我又住埋喺嗰個酒店，務求可能喺個酒店入邊見到佢一面啊，同佢簽個名傾句偈咁樣。喂，呢啲啊，比起男人啊，啲 JDM 改車啊，仲更加使得多錢啊！
咁其實我覺得係好似真係有啲唔公平喎。其實佢哋呢啲更加即係我哋一直講啦 irresponsible 嘅 spending 係嘛呢啲。喂，咁我想問下啦，即係假設好似翻你哋頭先所講嘅，其實敗唔敗家係可能係取決於佢個 income 啦。假設嗰個真係月入50萬嘅一個女士咁樣啦，咁佢去咁樣跟自己嘅偶像去巡迴演唱，咁你覺得呢一個行為同埋佢照用翻差唔多嘅價錢去買個手袋，有冇分別咧？佢個敗家 list 啊，嗰個敗家嗰個係啊，即係嗰個敗家 list 有冇唔同度咧？絕對有唔同，冇分別喎。呢度有分歧喎。有得拗啦。咁聽下你講有啲咩唔同先啦。我覺得呢個絕對有分別喎。嗱，倒翻轉一樣嘢，首先第一，如果你真係月入到去到嗰啲地步嘅人，你去 spend 呢個錢去買手袋啊，去追星啊，我俾2隻手指公你揾到錢，你中意咁樣 spend 冇問題，我覺得 OK。但係普遍我見到追星嗰啲，即係可能我睇新聞睇嘢，或者可能我孤陋寡聞啦，睇個樣佢真係唔似揾嗰個收入嘅時候，而見到佢咁樣 spend 呢啲嘢咧，我就會覺得，你會唔會好似有啲 overspending 啊咁嘅感覺咯？閘住先，阿騰你可能解讀錯咗，我講緊嘢係佢月入都係50萬㗎啦。追星同買手袋有冇分別？係啦，追星同買手袋，咁冇分別啦。OK，你得咁冇得拗，冇分別，咁冇得拗。唔係咁，梗係冇分別啦。你都係揾咗咁多錢，都係使緊咁多錢，咁你興趣上面嘅分別，我哋唔會左右你㗎，係咪？你又覺得有冇分別咧？我自己會咁樣睇嘅，我唔知你哋會唔會有咁嘅感覺啊？買一樣嘢翻嚟咧，擁有一樣嘢咧，好似係有一個實質嘅意義多啲嘅。但係如果你去追星嘅時候，你係有啲人講啦，咁呢個係可能追求緊一個情緒嘅價值啦，即係佢覺得個偶像開心，個偶像賺到錢嘅，咁佢自己都會開心，咁 fine 冇問題嘅，即係可能兩樣嘢都係 boost 緊你嗰啲多巴胺。但係當你擁有一樣嘢，假設啦，咁我有第三個嘅興趣就係可能砌模型咁樣啦，我擁有我一隻高達，同埋我走去用相同嘅價錢，我去買可能偶像嘅周邊啊，唔係，唔應該咁樣講，我去買偶像山頂位嘅嗰張飛，好似嗰個多巴胺停留喺身體嘅時間咧，就好似我買咗嗰樣嘢翻嚟就會 last 耐啲咯，好似嗰個 CP 值啊，即係個性價比就高啲咁樣。咁我覺得呢個係你個人嘅睇法啫。咁可能對於嗰個追星嘅人嚟講，嗰一刻佢嘅開心嘅 happiness 啊，係真係可以俾佢回味好多年嘅咧。我諗下都打尿震。OK，冇錯，即係同出邊好多人會中意為咗自己興趣買嗰樣 product， 買嗰啲產品翻屋企，同有啲人其實可能好少買嘢，但係好中意 party room， 好中意唱 K， 好中意去旅行。其實一樣啫嘛，就係每一種活動或者每一種物件嗰樣嘢嗰個性質啊，邊一樣帶俾你更多嘅 happiness 咯。嗱，即係倒翻轉啦，嗱，我知你中意音樂啊，你啱啱又話你中意砌模型啦，嗱，你唔好問係幾多錢，總之而家咧俾你揀10隻限量版高達模型，同一場你最中意咩 band 啊 Polyphia 嘅 Stan Song 連後台見面親筆簽名握手傾偈會 A 定 B？ 我要 wow 你嘅答案，佢已經答咗啦。係佢要晒啊！我會去選擇要限量版嘅高達模型，因為可能我 appreciate 嗰件事咧，可能對我嚟講音樂啦，即係我中意音樂，我係中意音樂本質啊，即係我可能係中意嗰隊 band 嘅歌啊。但係可能而家所謂嘅追星咧，咁你就係可能中意埋嗰個偶像嗰個明星啦，咁嗰個人啦。但係我就好少有呢個咁樣嘅感覺嘅。嗰隊 band 入邊，我成隊 band，我吉他又好，bass 又好，鼓又好，佢哋全部好撚勁都好啦。但係我好少話真係好中意佢個人啊，而係我中意佢哋件 product， 我中意佢呈現出嚟嗰首歌咯。咁而嗰首歌我點樣可以聽得最細啊？就係我有一部好啲嘅耳機，然之後我有一隻好啲嘅碟俾我去播咯。咁當然啦，我知道有好多叻仔嘅 artist， 佢其實嗰啲 band show 啊或者係 live 上面。佢都可以有一個更加好嘅 performance 俾到我嘅，咁但係我咪純粹咪 participate 喺嗰個 show 入邊咯。咁我想要嗰個當場嗰個 audience 嗰個 vibe 嘅，即係好 high 派嘅感覺嘅。咁我咪照企喺 stand show 嗰度咯。我要唔要嗰個入後台同佢握手簽名嗰一樣嘢，我就未必會。
OK， 咁我呢個問題應該我問錯咗，我問過第二個問題，一樣都係10隻限量版高達，同以後香港所有 pop and rock 或者 whatever indie 嘅都好啦，所有嘅演唱會終生免費，不過只係鬆 B 嘅 selling 鬆啫，冇得入後台，冇其他嘢噶啦。咁你會揀邊樣？10隻限量版高達？唔係啊，阿騰，佢真係佢就係中意實質嘅嘢啊。唔係係啦，我就想 prove 佢係咪真係好中意好 take away 到見到嗰種實質嘅感覺。其實呢個咪一個好好嘅例子咯。不如換位思考啊，就係啲人點解會話買錶買紅酒嗰啲係敗家？其實就係佢唔明白佢哋點解咁 value 呢件事啫嘛。就好似對鄧鄧嚟講，佢 value 嘅係實在嘅嘢，佢可以擺喺屋企，耐唔耐可以望到攞出嚟摸下嘅。但係對於嗰啲追星嘅人呢，可能佢哋就係中意嗰一剎那同佢偶像好近距離嘅接觸嘅啫。咁其實我哋可能覺得係敗家啫。咁其實佢哋可能佢哋3個自己開 podcast 咧，都係話佢哋唔敗家，好似我哋咁嘅啫。我絕對贊成。杜安覺得我哋屋企有紅酒有錶有車，反而先敗家。啱啊！係啦，佢哋就係話：喂，我哋呢啲見一見個偶像幾難啊！你嗰啲錶係人都買到啦，佢哋就係敗家，我哋就唔敗家啦。所以翻轉頭真係唔知講嚟講去都係同一件事嘅啫。即係敗家咧，係首先我覺得好難定義啦，同埋係好 subjective 嘅。OK。既然咁 subjective 啦，咁我哋倒不如傾一啲 practical 啲嘅問題啊。又好啊。例如咧，不過個 practical 嘅問題都好 fantasy， 都好 subjective。就係啊，即係嗱，我哋而家就 online 咁樣去錄我哋個 podcast 咁樣啦。如果有一日我哋有自己嘅 studio，咁我哋可以去自己擺自己嘅興趣入去 studio 入邊啦。你哋會點樣去擺法啊？鄧鄧嘅裸照3幅，我可以揀幾多樣？任你擺，任我擺啊！唉，咁呢集唔使完咯。啱，我正想講，屌你傾下啲開心嘢啊！仆街，成日都要限住，嗱，做下敗家仔得唔得啊？得，但係我哋為免呢集講3個鐘頭出嚟咧，每人講最想要嗰3樣嘢好啦。啱，我都係諗咗3樣嘢啫。好啊，如果唔係真係講唔完，我話俾你知。冇錯，我連地氈咩色我都話埋俾你聽。你點樣裝飾 OK 嘅？你例如買好貴嘅嗰張 sofa，邊個名師嘅嗰幅畫，我都照俾你講。咁但係你話咩地氈咩色嗰啲嘅話，就算罷啦。我而家係圍繞住要敗家，我要做一個 man cave。man cave 嘅意義就係擺一啲你未必可以或者係可能擺喺屋企嘅嘢。啊，等講先。我擺3樣嘢嘅啫。第一係靚音響 ，including 一張好 pleasure 嘅 sofa 或者一個 seat 位啦，你可以按摩椅好乜都好啦。總之係喺個 center point enjoy 到嗰套音響嘅，呢個係第一樣嘢。第二樣嘢，我唔係擺個 studio 入邊嘅，我係要個 studio 有車位，最好係一個貨櫃車位，一架就俾我揸過嚟 studio 嘅，後半橛咧就俾我擺一部收藏車。嗱，頭先講 practical 少少，但係所以都係 fantasy 啊嘛。咁你 practical 得，你個 studio 都應該係喺個工廠大廈入邊嘅，我相信喺香港嚟講。咁你可以買晒成棟工廠大廈，改裝佢，你有一部 lift 咧係大到可以揸架車入去。然之後你搭 lift 上去就會去到 studio 度啦。須知道咧，香港嘅 studio 無論你買或者租都好咧，一樣都有分一啲係會唔會連埋車位俾你。所以如果佢冇車位嘅 studio， 拜好啊，買笪地自己起啊，唔好講咁多嘢。Fantasy 啊嘛 ，FF 下咯。咁你舉咗3樣啦，係嘛？咩啊？2樣有車位，有張 sofa， 同埋有個音響嘛，係咪咩？音響係 include sofa 嘅，即係總之有個好嘅 seat 位係呢度有出貓嘅配套嚟嘅。呢度有出貓嘅。嗱，我啦就要個電視加喇叭，再加埋個 turntable 啊。我要多3個願望啊，丁生。第3樣嘢，雪卡櫃，但係唔使雪卡，要個櫃得啦。因為我唔識啊。我有咗個雪卡櫃先，我先慢慢 learn 雪卡嘅嘢，跟住先慢慢睇下買啲咩雪卡喺度。咁或者可能你已經有啲靚雪卡擺喺度啊嘛。嗱，登騰，嗱呢啲就係10幾年嘅兄弟啊！佢買個雪卡櫃、雪卡櫃，叫我哋攞雪卡上去。唔係，佢係擺個雪卡櫃喺度，然之後要你去買雪卡俾佢。係啊，咪就係叫我哋買雪卡上去咯。佢話登騰係啱嘅，登騰係啱啊，係叫你 JK 去買，有冇叫登騰買？我唔識食雪卡㗎。我
我好健康，我食嗰啲全部都綠色嘅。喂，咁好奇下，先討論下騰先啦。點解你會想要一個音響加埋 sofa 喺度？音響咧，其實真係一個好可以講好耐咁，我長話短説啦。我都其實有玩 IEM 呢一個興趣啦。咁但係奈何隻 IEM 爛咗之後啦，咁我跟住我開始想再去入手另一隻嘅 IEM。咁但係我嗰陣時都叫玩咗 IEM 好幾年。咁我去到一間耳機鋪嘅時候，就成日喺度聽下，逐 grade 咁樣升上去。到底邊一隻已經係我嗰一刻我係滿意嘅咧？哇！我一試完之後聽到嗰個價位，真係即刻放翻低。從此之後我就逼自己去退坑啦。咁但係退咗坑之後，咁我本身一直都有呢個聽音樂同埋我好 enjoy 嗰種監聽味嘅嗰種感覺嘅時候咧，我成日都會幻想就係哇，我可唔可以喺屋企或者係一個真係私鬥嘅地方嘅時候，我同樣可以繼續 enjoy 到呢一種音樂嘅 quality 咧？可以完全可能我唔知係搖住杯紅酒啊，或者搖住罐可樂都好啦，坐喺度 enjoy 個 music 咧。咁所以點解我會想有音響就係咁解。即係倒翻轉嘅，如果你話你冇音，你唔係音響嚟嘅，你俾個好舒服嘅位我你俾隻 IEM 我其實都得。咁但係講得 man cave 啦，咁幾個男人上去㗎啦 ，IEM 有撚用咩？咁啊，梗係音響一齊 enjoy 㗎啦。贊成。咁你要黑膠定係 CD 機黑啊？膠。唉，掂啊！如果唔係我唔租噶啦。好似有咯，我哋咩啊？我冇啊！我個黑膠碟賣咗啦。哦，竟然啊！大佬，你咪翻嚟再買過啊嘛。你咪上次先買完隻張敬軒嘅咩？好似係咯。係啊，唔係我翻嚟再買過啊嘛。我喺呢邊咁搬翻嚟，好難搬啊！咁大嚿機。等陣翻嚟，我諗住叫你陪我去買。唔係牙你好多位啫。你都唔知有幾多嘢搬啊！我諗住翻嚟靠你噶啦。佢易不得啊，整個隨意門啊，逐件抬翻香港啊！係啊，我翻嚟諗住叫你帶我去啲地方啊，睇下黑膠碟啊，買翻套音響翻屋企嘅真係。咁你碌柒啦，我係敗家仔之鬼啊！就揾整個敗家仔之類啊！冇問題啊，我哋兩個就帶你去睇音響睇黑膠碟機啊！好啊，就咁啊！好啦，咁第二樣車位唔去問你啦，費事同佢講。第三樣啊，雪卡櫃，我想問下，因為可能我食唔出個味。我想問下你食普通嘅成煙同埋食雪卡有乜分別咧？等我幫你答啦。食煙咧就有 head rush 嘅，就食完會精神啲嘅，有尼古丁嘅。雪卡咧就冇嘅，食嚟就把撚嘅。咁點解食嘅？唔係雪卡咧，佢係個味咧，即係你食煙你係會食落肺噶嘛。但係雪卡咧，你係個味喺個嘴嗰度啷下嘅啫。咁我其實唔好識食雪卡嘅啫，但係我唯獨會食雪卡嘅時間啦。就係飲 whisky 或者紅酒，因為你個嘴入邊已經有陣雪卡味咧，咁所以你啲酒嘅層次咧會唔同咗啊，即係多咗層味啊！絕對明白啊，因為其實係有啲酒咧，例如係呢個唔賣廣告啦，有一隻總之叫 Cigar Malt 嘅whisky 啦，就係專貨你去唔賣廣告啦，係唔係講嘅，直接講出嚟。呢數唔講個 brand。係，總之有一隻 Cigar Malt 嘅酒就係 whisky，就係配雪卡嘅話就真係幾好飲嘅。咁 JK 咧，你會擺邊三樣嘢喺度啊？咁啊，多謝阿騰啦，幫我搞掂咗個音響，咁我而家就可以擺多樣自己中意嘅嘢啦。咁我咧就貪心啲嘅，我唔會淨係擺一個紅酒櫃，我想整一個 bar 啊，一個 open bar，咁入邊就有晒各式各樣唔同嘅酒，包括一個好大嘅紅酒櫃，好大嘅 whisky 櫃。Tequila 啊 Cognac 啊，我全部都要。仲有，聽聞你仲貪心過阿騰咯？唔係啊，唔係你留咗一樣嘢，留咗日本豬閪啊！係，然之後就整2隻日本豬閪俾阿騰騰啦，咁就喺側邊嘅。唔係其實呢個唔一定係 man cave，我自己間屋我都想整一個咁嘅 mini bar 啦，叫做。因為你唔覺得有一日即係可能我哋傾下偈啦，然之後入去斟杯嘢飲啊，真係好寫意啊！咁呢個就第一樣嘢啦。第二個我想要啲咩啊？我知香港嘅工廈未必可以做到呢件事。點解？咁但係大久保公園嘅隨意門啊？最好係咁啦。唔係，即係假如係我自己可以 from the scratch build 咗一個 studio 嘅話咧，我想佢係玻璃頂嘅。咁咧，你夜晚咧就可以望到上面啲星星啊，甚至乎係望到出邊嘅風景啊，好似一個 glass sphere 咁樣。唔好啊！你一講玻璃頂咧，我唯一就係諗到水舞間嘅。咩水舞間啊？早幾年啊，香港唔知紅雨黑雨定係打風嘅時候，好多玻璃頂嘅商場咧，嗰
個玻璃都俾啲雨打到穿咗啊，甚至爛咗咧，直頭瀑布咁喺個商場中間流晒啲水落個商場中間嗰度，咁啊著清水舞間。哦，我而家係幻想緊喺懸崖邊嘅一個咁嘅地方啊。咁你話可以 FF 噶嘛？咁唔一定喺香港。可以喺懸崖邊嗰個地方啊 ，Tony Stark 嗰間屋嗰度啊。係啊，幾靚啊！你諗下係咪先？哇，咁都幾正啊！佢有個 garage。係咪啊係？OK，咁呢個就係我第二個想要嘅嘢啦。第三個咧，電視呢啲太行 projector 啲太行，我相信呢啲係咪都會有嘅。我好想有一個，唔知你有冇見過嗰啲 racing 嗰啲 car seat 啊？佢係幾個好大嘅 mon 加埋啦，跟住然之後你係會有個軚盤啦，有個座位啦，然之後座位會喐噶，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喺度揸下車啊。咁其實我係想要個 arcade centre 嘅，咁嗰啲波子機我都想要啊，嗰啲踢波機係咪叫踢波機啊？喺度轉嗰啲咧，足球機啊，足球機係足球機嗰啲，即係我想要個 arcade centre。我可能比較貪心啊，係啦，好明顯仲貪心過阿騰。貪心係人類原動力嚟嘅，OK， 我 buy。咪係啦，多謝阿丁生。又討論下啦，咁我都想要個 bar 嘅，係咪咧？咁呢個再講啦，即係我係啊，即係真係喺嗰度 hea 下，或者係做下嘢，咁然之後想要杯嘢飲嘅話，即係可能呢個係一個儀式感啦。OK，咁而第二樣嘢啦，嗰個天窗咧，我諗你真係太耐冇翻過嚟香港，我諗你唔記得咗咧，香港好難睇到星星。因為尾嗰啲光污染嚴重到阿媽都唔認得。咁不如我哋個 studio 喺長洲啊？咁你翻好啦，我話唔翻去。咁我而家要加多一個咯，我要直升機坪。好啊，幾好啊，幾好，幾好。你有直升機坪，即係要我買直升機啦，係嘛？我想講，佢得直升機坪冇直升機啊，做咩送部直升機俾佢啊？冇錯啊，就係咁啦。我跟係等學嘢嘅啫，你 provide 個 platform， 即係人哋 fill in 啲嘢入去嘅。哎呀，咁導師話我要個停機坪啦，要部私人飛機嘛。係啊，唔係我呢啲唔貪啊，直升機可以啊，等等。唔係啊 ，FF 啊嘛，不如我哋嘅 studio 喺個私人飛機入邊咧。喂，咁不如整架遊輪啦，喂。可以啊，香港考船牌唔貴。係啊，飛機咧墜機就即刻死啊！你喺遊輪上面好難死啊，其實。咁啊，講埋第三樣係個 arcade centre 啊！我想問下你 arcade centre 你會自己一條友喺度玩啊，定係你會帶啲 friend 上嚟去玩？咁梗係同你兩個玩啦，我仲有其他 friend 咩？咁但係玩到悶噶嘛？唔會，我鋪都贏你，我點會悶啊？悶嘅係你啫嘛。咁我咪唔同你玩，咁我同阿騰玩咯。啱啊，唔得，佢鋪輸俾我嘅啫嘛。唔係，一定要同你玩。JK 我諗到啦，arcade centre 話明 arcade centre 啊嘛，收錢嘅。係，即係叫人上嚟。哦，我哋有 side business，唔係。嗰個 side business 就係揾阿騰錢啊！你知啊？你知阿騰哦，即係收翻啲雪卡錢。好啊，好啊，好啊，好啊！你知道我哋啊 IT 巨子另外一個頭銜就係秋名，唔係伊呂波車神啊！秋名山車啊，伊朗波車神係。所以投啲機係必須嘅。係啊，唔係咁，同埋唔止投啲機嘅，其他嘢我都想要啊！即係波子機咧，雖然我覺得我哋都未必真係會點玩啊，但係我就硬係覺得有個波子機喺屋企咧。好有 feel 啊！我都覺得係嘅，仲有聲係啊，個係啊，嗰啲咧，哇！真係得啦嘛，翻香港好冇買一部先。其實一啲都唔貴，我之前睇過啲波子機，好似600幾蚊咋，600美金，美金雞美金啊！我爭啲想買，我屋企大少少，我買咗。投啲機都唔係好貴，6000蚊啫嘛港紙。咁樣就我講下我自己啦，我自己就第4個敗家興趣啊，就係我中意飲咖啡。咁所以我必定咧係會喺 JK 想要嗰個 bar 入邊咧，我就要擺翻想要嗰個半自動咖啡機。好啊，我都中意飲咖啡。而第二樣嘢咧，就你哋頭先討論咧，全部都係啲 entertainment 嘅嘢啦。我發現兩個咧都係唔會做嘢噶啦。我想要佢冇講錯。咁你話 man cave 啊嘛，唔係 studio，唔係我哋咁幫佢住嘅 studio 啊。頭先講話一開頭就係講話 studio 去做到一個 man cave 咁樣，咁所以咧，我想要一個 Mac Studio， 要部 Mac Studio 喺度。其實呢個我都有諗過，呢個係我第4個 choice 啦。唔係，其實我覺得呢啲係基本嘢，大家識唔識分 essentials 同埋 luxury item 嘅分別啊？我哋 run Mac Studio 係 luxury，呢啲 Mac Studio 係基本嘢嚟㗎。唔係，我而家用部 M1 嘅 MacBook Pro， 我都剪到你哋啲 podcast 啦，我可以唔需要用到，所以你咪唔出名咯。
我可以唔需要用到 Mac Studio 噶，我唔需要打爆佢個 spec 噶，咁我一樣做到噶嘛。咁但係我就係想要一部打爆咗 spec 嘅 Mac Studio 擺喺我個 studio 入邊。工欲善其事啊！冇錯，我就係想要呢一樣嘢啦。咁而第三樣嘢咧，就係去擺個 display 櫃喺度啊。就係去擺我嗰啲模型啊，限量版高達模型，冇錯，因為我屋企冇位擺啊。嗰10隻限量版高達。喂，咁留少少位俾我擺 LEGO 啊？喂，係咯，留少少位俾我擺 LEGO。我就係想象有一幅牆就係全部擺晒 display 櫃喺度，就可以擺晒我哋收藏。好啊，咁不如我哋搬埋入去住咯，好嘛？係咯，你留少少位俾我擺 LEGO 同埋擺 bicycle。係，我褪走咗一樣嘢，我而家要張床啊，唔該，整個床位。冇咁大聲添啊，香港唔俾㗎。點解唔俾啊？工廈條例咯。咁我買個 mixed use 嘅得唔得？點樣 mixed use 啊？香港有冇㗎？例如咧，即係可以俾你做 commercial 同埋俾你做 residential 咯，mixed use 咯。冇嘅，好少。冇啊 ，OK。有，好少。咁咪由佢咯，咁咪要多個車位係啦。瞓喺部車度啦，可以噶，改裝部車。不如我哋整個 RV 啊！講有啲難。好，等我翻嚟香港睇清楚個情況先啊。FF 咗咁多，我覺得我真係好想要個 studio。其實如果有 studio 嘅話，就我覺得我會變成一個敗家仔啊！點算？咁其實你冇 studio 都可以變成一個敗家仔嘅。唔係㗎，你冇個 studio 嘅話，你買咗啲嘢翻嚟嘅話，冇位擺啊嘛。咪擺喺你度咯，我哋去你屋企當你屋企 studio 咪得咯。唔係嗱，首先第一，佢講嘅嘢有謬誤。首先第一，佢需要個 display 櫃嘅，個 display 櫃唔係最貴嘅嘢，入邊嗰啲限量版模型先係最貴。佢已經有啦，而佢而家已經有啦嘛。咁所以其實而家應該敗家啦。第二，佢話有 studio 先有地方擺嘢。你屋企細到連部 Mac Studio 都放唔落咩？我個書台好細嘅啫，其實。嗱咁啦，你擺部 Mac Studio 喺我屋企啦，換張大少少嘅台咯。我租條remote 俾你 remote 佢個 Mac Studio 嚟用。係咯，嗱，等幫你解決咗問題啦。唔得㗎，我要擁有嗰件嘢啊嘛。嗱，你幾需要改 network？睇你起晒格啦。係啦，嗱，一於翻到嚟幫我買個最快嘅 network，幫我屋企。跟住然之後咧，整部 Mac Studio 喺我度，然之後阿騰就同你整個，你啱啱講咩話？嗰條咩 cord 話 remote 嗰啲 remote 嗰啲你當係 VPN 啦，一條 isolated 嘅 VPN 俾你專登 remote 翻嗰個用。係啦，咁啊解決晒你問題啦，係咪？最多唔收你租啦。係啊，我冇問題噶，全部啲嘢可以擺喺 JK 屋企噶嘛。咁但係正如頭先都講，我提供咗個 platform，你要 fill in 翻啲嘢噶嘛。你幫喺你屋企樓下 fill in 翻個車位俾我。係咯，嗱，我屋企樓下我自己都需要個車位，你幫我等等。我屋企樓下整個車位冇意義噶喎，你係咪泊部車喺我樓下嗰個車位，然之後你自己搭巴士翻屋企啊？唔係啊，整喺我屋企啊。需知道車位呢啲唔係擺腳車噶，係擺 collection 嚟噶。你買咗部 collection 翻嚟，我就買個車位。嗱，錄晒音啊呢個。你係咪先？我都要啊，等等。你係咪先錄晒音啊？咁多位觀眾。哇！呢鋪你大鑊啊！我嘅 collection 咧，有一部 collection。我嘅 collection 咧就 Hot Wheels 嚟嘅啫，我細架，但係你整個位俾我，得冇問題，我就俾個位俾你，個位喺我屋企，係喺屋企入邊，冇錯。我嘅 collection 係真係可以合法喺香港道路揸噶，我係一個 proper 嘅車位嘅，都係一架 scooter 嚟，其實。唔係啊，hot hatch 嚟噶。OK，好啊，今日好開心啊，傾咗好多嘢。哇，諗到都開心。即時好有動力啊，想快啲有 studio。唔係咯，唔知觀眾聽到開唔開心嚟啊？究竟點樣我哋先會有 studio 咧？咁希望大家話俾我哋知啊！喂，大家話俾我哋知，我哋點樣先可以有 studio 啊？不如，不如其實你講起 studio，又啱啱講起1億9千萬咧，我想講1億9千萬嗰期咧，其實我真係有 FF 過咧，我上去睇過。哇！如果我哋真係要買啦，唔係講租啊，買一個 studio 係點樣好咧？我睇咗有一個嘅單位，即係可以符合晒我哋頭先所有嘅嘢。嗰個單位咧2萬幾尺，基本裝修啦。咁但係你有1億9千萬砸落去抌落去嘅時候，你應該會再重新裝修啦。樓下嗰個單位係包括3個貨櫃車位，每一個貨櫃車位 technically 係可以擺到3部私家車，而嗰3個嘅貨櫃車位咧其實連住嘅。咁所以如果我哋泊少啲，即係泊逼啲咧，其實唔係可以泊3個 column 咁簡單，可以泊4個 column 嘅車，仲要唔貴喎，唔係億幾聲喎，400幾萬。即係我哋可以每人有4架車。其實你個 concern 都只不過係有冇車位同埋有幾多個車位啫。係啊，其實淨係車位係夠噶啦。唔係㗎，technically 係嘅。咁係倒翻轉，你有咁多車位喺度，即係你好長時間想 spend 你嘅時間喺度啊嘛。咁你得個200尺咁啊冇乜意思啊。咁2萬尺，我需要擺幾多套音響，擺幾多個 display 櫃，擺幾多個雪卡櫃都得啦，係咪先？好啦，
醒一醒啊，兩位，好啦，醒一醒啊，唔好太興奮啊，唉，back to reality 結果我哋都係冇中到嘅1億9千萬。唔好太興奮啊！嗱，大家望翻這部 MacBook 算啦吓，睇翻樓下冇車位嗰個位，你有 MacBook 咁好啊？我 iPad 錄緊音咋？我仲慘啊，用 Microsoft 啊，啲二等人，賣咗你啲紅酒咪可以買 MacBook 咯。咁唔得啊，咁我唔使 MacBook 啊，留住啲紅酒得啦。係咯，又唔係你剪。好啦 OK，冇嘢講，冇啦，今日係咁啦，今集講咁多先啦，好，下星期見，拜拜，拜拜。拜拜。揸個水先啊，好急。